就係因為呢個高壓包同埋嗰個快發差得又要搞到成台發動機掉落嚟湯山大修。大家又係我收錢嗱，今日呢台神德過嚟嘅 B1 英樂，咁啊車主反映呢個佢個發動機又亮咗，重踩入門嗰時候仲會出現藍煙，咁啊掛空檔嗰時候仲會有死火，發動機抖動得好犀利，就好似燒機油咁樣。咁啊，佢喺出面檢查過啦，話要大打發動機嘅故障點呢就唔明確，咁啊車主覺得連故障點都唔明確嘅，就話要大打發動機，費用仲要萬幾蚊。咁啊車主又唔上唔落，咁啊去刷視頻揾到我哋問我哋仲有冇得掹。嗱，當時同車主嘅一番溝通，咁啊台車仲可以着到車，仲可以繼續開，咁我叫佢慢慢開過嚟咯。點知台車開咗到半路，車主就發視頻俾我，佢話我而家台車就好大煙喎，抖動得好犀利喎，就有可能開唔到檔，你當考咯喎。我話當時叫佢睇下發動機有冇水溫高啊，機油夠唔夠嘅。當時佢睇到，佢話機油都夠嘅，咁我叫佢唞唞，佢再繼續開過嚟。今日最終台車都已經順利開咗過嚟啦。嗱，咁我哋而家上去隨車睇睇係咩情況啦喎。嗱，發動機確實抖動得好犀利，而且淨係喘氣真啊！咁我哋而家上去加兩個油門睇下，咪後邊有藍煙咯喎。剛才都睇過啦，排管加急油嗰時候確實好大煙。今日而家目前嘅發動機嘅狀況呢，就挫下都出現油車現象。咁啊，睇另一個睇咧，嗱，睇下咪好明顯就係嗰個。